冇咁嘅錢嘅，你就唔好做啦。你做咗又喺度害人。OK 啦，我走啦。我講埋呢句落去啦。其實由頭到尾都係你嘅自作業嘅咋，10幾萬係為你嘅家庭生仔喎，點解要同人計較啊？你傻㗎？你嫁你老公啊？你冇問你老公生仔攞生仔費啊？咁佢攞咗我10幾萬，但係佢話將個細路仔生落嚟，咁唔認我哋啊！而家又唔跟我哋姓啊，仲搬出咗去嘛？咁唔跟佢姓係咪正常啊？你個仔做錯事喎，佢揾小三生仔喎。咁嗰陣時係意氣心灰意冷發落嚟噶嘛？你唔好咁講啦！嗱，人在做天在看，我唔同你講啦。你罪孽深重啊！我唔適合同你講啊，我都係落去啦。哎呀，呢啲係傳統，都係要個仔嘅啫，係咪？傳統我明白嘅，傳統係想要，傳統係想要。呢啲叫做孭住心熱重啊，都唔算㗎。你講下，不過你講啊，請講啊。我想問下你啊，當嗰個女仔同埋你新抱嗰陣時，你其實幫邊個㗎？其實呢啲嘢，因為我新抱試管第一次都唔成功咯，咁啊第二次，咁啊意思係正常嘅。邊個啊？咁你幫邊個啊？嗰個正常嘅，咁就佢哋嚟嘅，我都要後尾嗰個嘅，因為已經咁大啦，係咪？結咗婚，兩公婆一睇，點解唔可以加上我仔嘅名咧？係咪先？你而家嘅意思即係話咧，你始終都係中意出邊嗰個女仔係咪啊？都唔係，佢加上我仔嘅名，我咪唔會逼佢，佢咪唔會喺出邊。佢而家點會中意個女仔咧？個女仔而家造成咗咧，對個仔造成咗傷害。我問你之前啊嘛，你幫邊個啊嘛？佢而家話幫出邊個女仔啊？我而家唔係㗎，佢而家都癲嘅，佢係咪先？我知，我幫佢心好㗎。佢未癲之前，你幫邊個？你講，佢都講唔出。我都冇話幫邊個嘅。我就知你㗎啦，你個心就唔喺你個新抱度㗎啦。邊個老母咧？我想問下邊個嘅老母個心會喺個新抱嗰度咧？你而家有冇樓㗎？你有冇樓啊？有啊。點解你唔寫埋你個新抱個名嘅？呢層樓咁啊，嗰啲舊樓嚟㗎嘛。舊樓你寫唔寫？其實有，不過我都費事害人哋啊。其實咧有一件事，即係其實有一種可能嘅。如果你個新抱咧對你個仔仲有心，即係仲有個心嘅話咧，你可以咁樣去哀佢，將屋企嗰啲樓啊寫埋佢個名。但係我哋嗰套樓又唔值錢。咁啊算啦，費事危害人哋啦。以後人哋都有小朋友咯，或者再改嫁嘅話，人哋以後都會好幸福噶，係咪？但係佢個 BB 我都有我仔嗰份噶嘛，都係我先嚟啊嘛。你行陽關道啦，你唔好再揾你新抱啦。你可以申請下互權嘅，應該可以吧？直播間嘅朋友仔可以互權就可以。你哋仲未離婚㗎？咁啊有我仔嗰份，我就想佢哋喺翻一齊咯。新抱而家咧，你雙唔雙標啲嘅啫？咁我仔都係受害㗎嘛。你新抱陀緊仔啊女啊而家？而家先個幾月2個月，邊度睇得出啊？驗到嘅，咁我恭喜你咯！你去驗到，如果冇驗嘅人哋點知啊？恭喜你咯！如果你新抱咧陀住個仔咧，咁我真係恭喜你新抱咯！咁你個仔就自己揾個啦，跌埋心水，離婚啦！咁係嘅，可以喺翻咪一齊結婚咁多年咯，都有感情噶嘛，係咪？感情咁當時點解你又唔講感情咧？你又嗌你個新抱落咗佢咧？唔係我要求佢落咗，係嗰個啲女人要求佢落。你冇咁你做家婆，你做家婆，你唔知噶？邊個係新抱，邊個係2+1，你唔知噶？你有冇？點解你幫出邊2+1唔幫你自己新抱嘅？你冇有啲嘢我講過一個說話㗎，係咪？你問你自己良心何在？儲個新抱翻嚟好不容易，你話要咩就有咗 BB， 跟住有個2+1，跟住你個仔又好衰唔衰揾個2+1，揾個仲要咁樣嘅2+1翻嚟，依家搞到自己男人都不是啦，男人都不是啦，你搞到依家你又話要翻你新抱，邊調轉嚟係你個女，你會點諗？如果你個新抱係你個女，你點諗？其實呢，你係雙標嘅，你根本都冇將心比心，你係自私嘅。講真，邊有咁樣嘅人嘅係嘛？當時你個2+1冇有咁嘅事就嗌你個新抱打咗佢。如果你個仔冇後代，你會唔會好難受啊？咁你而家唔係話確定佢冇後代啊嘛？你明唔明啊？係咪你自己造成嘅？嗱，打個比方，你當初如果你嗌你個新抱去打咗佢嘅，你新抱就去打咗，到今時今日仲有冇呢個 B 喺度？你講，嗱，你講啊，你講通我啊，講啊，當時你嗌佢打，佢就去打咗。咁反正你個2+1有咗啦，咁依家咁就搞成咁啦。其實係好慶幸嘅，我同你講，而家係好幸運嘅。就算呢個後代佢同你唔熟都好，都係你哋屋企嘅血脈嚟嘅。你唔好糾結啊！其實你放過人哋啦，你理得人哋點樣啦？因為如果假如嗰個你個新抱係個女，你會點？如果我個女俾你咁樣虐待我，撕爛你嘅我同你講啊你預啱你個親家好傷人咋？咁多錢，咁連房都唔加上我仔個名，咁我哋。都係被逼嘅啫。呢一樣嘢邊個都唔想嘅喎，點解要加呢個名啊？嗱，你話當初佢冇得生，你嫌棄佢，咁依家你個仔又冇得生啦，咁我點解要和好咧？點解要同佢好翻咧？係咪先？係咪？點解你個仔仲有一個 BB 係呢個仔仲要唔係男人喎？我同你講，仲有你個仔，你個仔而家係一隻善生嚟嘅喎。咩叫善生啊？係啊，善生啊，李蓮英啊，你識唔識啊？
咁你以後咧，咁如果你個仔係後生嘅，咁以後咧點樣去打樁啊？去起屋啊？點樣同佢打？唔使打樁噶，唔使打噶，小袁。咁唔打啦，以後點樣啊？花鞋都救唔到。其實大家為咗細路仔就可以一齊，係咪和好如初？點解要和好如初？你講俾我聽。點和啊？點和啊？我以後基本點解要和好如初？人哋唔咩嗰時，你係趕人走又嗌人落咗，佢咁折墮，你都做，你仲要做阿嫲嘅，你都要咁樣做。當時都係被逼，冇辦法。咩嗌就被逼啊？原配就原配，小三就係小三。有好多嘢都係無可奈何。咁你老公唔要你得唔得？阿小晴天係咪連錯咪？你老公唔要你得唔得？你老公同你離婚得唔得？咁假如果我有錯都可以嘅，係咪先？錯你而家錯喺邊度嚟？咁佢其實冇錯嘅，講真。錯喺邊度嚟？你講。阿姨有俾個假設性你啊！你個新抱如果同你個仔離咗婚啊，你個仔如果同你個小三一齊啊，你個仔啊再出去搞震啊，佢個小三一樣切咗你個仔㗎咋，唔關你同佢新抱離唔離婚啊？我話係佢本身心理有嗰啲問題。其實唔係話阿姨啊，你叫8個字啊！你講。你叫8個字啊！自作自受，不作不死。唉，你睇下。嗰啲情況係特殊噶嘛，係咪？點樣嗌特殊啫？我問你咩嗌做特殊先？我同你講，新抱，你係點樣諗嘅啫？一個係新抱，一個係外人，你要幫個外人幫個新抱。其實當時應該係佢個仔就奪定心水同個2+1嘅，係奪定心水同個2+1，係奪定心水。你做家婆，你係咪唔理？你係咪冇住咁闊咧？你住喺海邊做乜鬼啊？你唔理唔到我懷疑係呢個家婆慫恿佢個仔出去出邊揾第二個人生。我都係咁話，我都係咁諗。唔係有乜可能佢嗌新抱落咗佢咧？係啊，因為佢嗰個2+1個肚大過佢個新抱呢個肚啊嘛。我覺得佢係即係慫恿個仔出去嘅。冇啊，你哋冇冤枉我啊！冤枉你本身係咁意外嚟嘅啫。二條冇啊意外，依家就意外咯。點講都好啦，你個仔唔啱噶啦。如果你個新抱咧生咗落嚟咧係慶幸噶啦，你慢慢地補償人哋啦。無論人哋幫唔幫你個仔都好，咁反正佢唔會對你個孫唔好。多謝爛瞓豬，你何必執着啫？你嘅骨血始終都係你嘅骨血，無論佢去到哪裏都係你嘅骨血。就算佢同你唔親都好，都係你嘅骨血。到你100年之後，你將啲房產俾晒佢就係啦。呢啲咧就叫做愛的奉獻啦。佢做鬼得到啊佢，你明唔明啫？明，但係我希望佢哋仲係一齊咯。唔好希望啦，冇可能嘅。你個仔都唔係男人咯。我都想你個仔未俾人切，你個仔未到太監之前咧，你就成日要想廣州個新抱要個小三上位。依家你個仔做咗太監，我就想下個仔。咁係咯，你話菲菲，你話佢係咪好雙標啊？其實真係幾好笑噶，開頭話10萬，再俾多5萬，關你個小三咩事啫？我就算俾20萬俾個前妻啊，都唔關個小三事噶啦。點解小三會發脾氣咧？我覺得唔係個小三發脾氣咯，我覺得係你發脾氣咯，唔想俾多5萬咯。我問下你，我想問下你10萬呢5萬係咪要個小三俾㗎？我一直問你。咁如果個癲婆如果真係同個仔一齊，奶粉錢就上嚟啦，係佢哋兩個。奶粉錢仔賺奶粉錢啦。但係而家唔係呢個做奶奶嘅，你上嚟係咪想揾小玲姐姐幫你練下你嗰個新抱啊？係啊。你唔講呢句奶粉錢啦，自然鬧死你。佢上嚟。算啦，哀家唔想啊，哀家唔想啊。加佢點樣整你仔啊？去踩衣車，踩衣車都踩得到啦，而家仲嗌佢上嚟，嚟啊！嗌佢上嚟啊！我教佢送你仔入去踩衣車。其實咧嗱，我哋唔好嗌交咁樣啊！我同你講啦，姐姐，我都好聲好氣同你講，我唔同你嘈啦，因為你個仔已經咁慘啦，受咗報應啦。放生人哋個新抱，然之後咧得閒咧買多啲補品過去生小朋友嘅時候咧，請好月嫂問下人哋需唔需要。到時候咧可能咧真係會叫你一聲嫲嫲嘅，無論小朋友去到邊度都係你個孫，好唔好？唔好再糾結啦。人哋俾唔俾佢見都仲成問題啊！小袁，即係如果假如你係個媽，現世報人哋俾唔俾佢見都成問題啊！你有冇睇到啊？唔好連啊，影響個胎啊！現世報佢哋嘅機會咯，係咪？性格嘅話。佢做嗰啲咩氣管嗰啲啊，俾咗殺幾皮咁多錢，佢邊度死得嗌佢個新抱去打到佢嘅啫，係咪？一定入邊有警官嘅。係，你嘅仔嗰隻嘢，你係報咗警嘅，一查乜嘢證據都得，你仔就重婚。你嗌你新抱上嚟啊，我就交佢送你仔入去踩。嗱，唔好動胎氣啦，你連咗上嚟咧，呢個直播間俾我阿姐嘅，講真嘅，群情洶湧。冇嗌你太太連上嚟啊！你奶粉錢你有冇搞啲人哋10幾萬先整到個胎出嚟嘅？你有冇？係啊，我知啊嘛。係呢個奶奶太囂張啦，真係唔係囂張，冇攞人哋嗰個，唔係人哋嗰個新抱你翻到外家有梁家人保護咗㗎啦。係人哋梁家人俾唔俾你睇，仲成一個問題。個新抱已經翻到外家，梁家人自己阿爸阿媽屋企人會保護佢㗎啦。嗱，姐姐咁樣啦，唔好傾咁多啦。我哋下一位啊，如果你話唔聽嘅，你可以叫佢上嚟嘅。但係叫咗上嚟個後果係點樣咧？會唔會動佢胎氣咧？試管啊，好難有嘅，明冇？咁咪咯，難得有咗就冇嗌啦。你好心嘅做翻啲單。阿姨啊，你嗌你個仔儲過另一個新抱啦。咁佢雖然佢係俾人鋸喺前面啫，但係佢仲有嘢噶嘛，仲可以做試管噶嘛。唔係，我建議你阿姨啊，叫你個仔咧娶個2婚啦，有個仔嗰啲咪可以嗌你阿嫲咯。
嗱，唔好講呢個爸爸啦。佢個仔雖然係俾人哋剪咗啲啫，但係佢仲係有嗰啲嗰啲嘢出嚟㗎嘛都有啲蝌蚪啊係一樣喺做試管㗎，一樣喺做試管㗎。仲有蝌蚪㗎，嗰啲蝌蚪可以攞嗰啲蝌蚪嚟做試管，係啊繼續做試管係啦。唔好啊，做過佢啦，你呢個心抱你放過人哋，人哋外家唔會，人哋外家唔會俾你見㗎。姐姐啊，姐姐唔好講咁多啦，你連咗上嚟咧，你自己都講啦，人哋都覺得你個仔唔啱嘅，唔好再討論呢件事啦。你想好啲。係啊，如果係俾咗都話，如果我個女係你個心抱，你死你真係俾我撕爛你嘅世啊！你聽唔絕對聽到？撕爛你世。其實呢個咧係你屋企嘅宿命嚟㗎。係我咁樣啦，我送首歌俾你聽聽啦，真係。有咁多風流，有咁多折墮。真係嘅，你唔係佢嘅理想對象，真係嘅。現世報啊！係啊，有咁多風流，有咁多折墮啊！呢句話頭先喺度講你應該知㗎啦。啊，跟住俾多5萬啊，關個小三咩事啫？由頭到尾都係你唔想俾多5萬，係咪啊？唔係，可能呢5萬嗰個阿姨俾，嗰個小三俾㗎。唔係，佢屋企可能冇錢嘅，要小三俾。冇錢有小三俾。咁樣啦，姐姐。因為佢屋企有錢，唔係因為佢屋企有錢，但係唔想出，然之後咧就慫恿個小三去鬧。姐姐咁樣啦，唔好討論呢個話題啦，我哋連下一個啦，真係嘅。如果你話真係頂唔順嘅，你想連你個心抱嘅，你自己諗辦法。連咗上嚟咧，我哋亦都好多熱心嘅聽眾咧，會喺度同你討論呢個話題嘅，好唔好？好嘅，好嘅。一告埋呢個仔，奶粉先就得，呢個仔去。